今日去葵涌公園。今日我覺得我眼妝化得唔錯啊！好似話最近先開放返，係咪啊？呢個葵涌公園。睇下先。好。拜。上嚟咧就會見到有個指示咁樣嘅，沿住好似呢條斜路一直上嚟，少少斜啦，跟住佢就有一個指示葵涌公園呢邊咁樣嘅，一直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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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度，around 15分鐘左右啦，由天橋行到嚟呢度嘅，呢個景點似日本咯，上面有鐵路咁樣。JR 我哋到啦，差唔多。然後呢度咧係咁樣嘅，跟住得啦，葵涌公園有呢個可以使用手揸，寵物共享喎，可以帶寵物行，勁靚啦一入嚟。跟住話説傳說有個就滑梯。我哋睇睇啦，寵物共享公園嚟㗎。好，我哋再前行。竟然仲有歷史學啊！中間公園途中仲有個葵涌嘅歷史嘢。葵青區簡介。傳說中嘅蛇滑梯已經到咗啦，睇下先。哇，好多人排隊喎，幾久喎？勁長。啊，好曬啊！希望喺鏡頭下邊睇到。係人喎。勁長喎，咁我哋上去排隊。Let's go！ 我哋而家就行緊上去啦，都幾長喎。直啫，長就唔長。係嘛？我咪要一身感受下啲，可以。你係第一個，準備好啦，第一身，好緊張，我超快啊！大嗌喺度。嚟啊嚟啊！哎，唔得嘅，唔得嘅。我係拍緊㗎咯喎。咁多次？呢度係咩啊？跑徑。跑徑，跑徑。跑徑。成可以咩喎？細 camping 喎，見到啲人。小 camping 喎，可以，呢個草地度掂正喎，細 camping，啲寵物可以喺度行，係，即係啲細 camping，正喎，好靚喎，我睇下呢個景，勁靚喎，嗱，我哋沿途拍下，幾靚，勁得意喎。由終點行到起點，笑死！跟住有沿路有呢啲啦，跟住嗰個係狗狗嗰啲啦，跟住就咁樣啦，又行翻上去啦。
上滑梯先。Yes， 葵涌公園都建議行下，幾正。係啊，有狗睇，有上滑梯。好，建議大家嚟啦，拜拜。仲有斟水區添，超好。先生有冇帶樽過嚟咧？好。示範斟水儀式啊！